每周1、2、3、4、5看白天鑽石頻道。大家歡迎白天鑽石頻道。今日我哋介紹嘅就係經典遊戲，真係好經典一個遊戲，唔講笑。因為係從我玩呢一隻遊戲2018年嗰陣時玩嘅。呢一隻遊戲就係咩遊戲呢？就係複製人大亨2。好，一個就係咁啦。我哋而家就即刻組裝完成啦，係即刻組裝完成啦。我唔理啦，我相信你哋都冇時間睇啦，所以我就即刻完成咗佢啦。好啦，終於都完成咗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嚟介紹一下究竟有啲乜嘢，跟住係玩啲乜嘢啦。複製人大亨2好明顯就係玩複製人㗎，你就會創造翻你自己嘅一個 Roblox 角色，但係你就會有好多複製人，例如巨人啊、小人啊、大人啊等等嗰啲嘅。巨人係仲有係好鬼死多嘅人嘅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嘅。跟住咧，你就會有啲劍啦，跟住你仲會有啲元素俾你嘅，係啦，你仲可以控制啲複製人嘅，係啦。其實我都幾推薦新手玩呢隻遊戲，因為呢隻遊戲基本上你只係大亨類遊戲，同埋佢其實都幾好玩。其實你可以自己落場玩嘅，但係我唔想自己落場玩。嗱，佢有個隱形，隱形啊！山治最中意嘅一樣嘢就係隱形啊嘛，啱唔啱先？男人嘅夢想啦，佢話。嗱，如果大家你仲想我拍呢一條，拍多一條嘅話，下面撳 like， 突破100個 like。即刻拍一條，好嚟，跟住一度就係一個礦場啦。我刮咗佢哋嚟 KK 園度挖礦咯，我叫咗佢哋過嚟 KK 園度挖礦。KK 園嚟一度，呢度正式改名叫做唔係叫研究所啊，叫做複製人 KK 園。啱啦。跟住一度就係一個寵物樂園啦，我哋可以換寵物啦，係啦，有好多寵物嘅，例如企鵝啦、老虎啦，點解卡筆嘅？筆都好嚴重喎，卡筆都好嚴重喎，筆都好嚴重喎，黐線。好，我哋而家就快速搞掂佢哋，快速搞掂晒佢哋，搞掂唔到佢哋，佢實在太頑固啦。好，跟住一度就係工作嘅地方，應該係，但係呢度其實冇用，我唔知道創作嚟做咩。跟住一度我都唔知我係有乜嘢用嘅，我呢一度都唔知有啲咩用，係啦。跟住就到一度就係一啲元素啦，跟住我哋要傳送到一啲星球啦，我哋可以跟住一陣間先傳送，我哋而家就一度就可以睇啲死亡記錄啊同擊殺記錄咁樣嘅，係啦，冇錯。跟住就係啦，其實呢隻 game 其實真係好鬼死好玩，但係就而家先拍呢條片有少少可惜，就係咁啦。我而家413訂閱先拍呢條影片有少少可惜，跟住一度就係一啲效果機器，係冇錯，效果機器，跟住就嗱有啲乜嘢效果咧？就係你可以控制啲機械人啦，同頭先嗰個控制係其實差不多嘅啫，係啦，同頭先嗰個控制其實差不多嘅啫，其實冇乜分別嘅。但係我唔知道點解要整多個出嚟，可能係嗰個一個遊戲嗰個作者冇乜嘢耐性，所以創多一個攞遊戲出嚟啦，係啦，就咁啦。呢一度就係一啲可以角色扮演嘅，有女裝、有男裝等等嗰啲嘢嘅，係啦。但係我就換一個好似咁樣嘅，係啦。而家就換咗個裝扮嘅，係啦。咁樣嘅話，嗰啲複製人都會換裝嘅，係啦。就咁啦，一個就係咁樣玩嘅，跟住就到上去上面就係3樓，係3樓就有啲槍械啦，可以俾我哋玩下嘅，跟住就可以射人啦，係啦。其實你身為複製人嘅主人，即係話博士，其實你可以落場打交嘅，所以其實呢一隻 game 真係好鬼死好玩，所以我都係好鬼死推薦。但係而家咧，其實呢一隻 game 以前啦，我記得好似都仲有成1000幾人玩，但係而家咧300幾個人、200幾個人，而家300幾個人、200幾個人咁少人，所以其實我真係好推薦玩呢一隻遊戲嘅。但係就可能大家會冇乜耐性啦，因為呢隻遊戲其實就真係無聊咗啲嘅，重複性其實好鬼死高嘅。就係咩咧？就係打人、打複製人、打複製人同打複製人，你就可以賺到錢啦。同埋跟住咧，一個遊戲嘅作者又好鬼死懶啦。8年都唔更新一次嗰隻嚟嘅，所以就係啦，就咁樣嘅，係啦，8年都唔更新一次，8年唔更新一次，
Brotherhood 嗰個作者而家更新啦，你8年更新一次點得㗎？啱唔啱先？Brotherhood 而家呢個作者幾個月都更新一次啦，啱唔啱先？8年都唔更新一次，黐線，真係唉！但係呢就係其實就真係好鬼死經典嘅，仲有好鬼死多嘅角色啦。我而家換翻我自己嘅角色先，我自己嘅角色就毅有咁不電角色，毅有咁不電角色喺度換咗佢先，我而家就即刻換翻我自己原本角色啦，就咁嘅。好啦，大家嚟嗰啲石油氣點咧？未得，係啦，我哋仲未介紹完嘛？未得。我哋下邊一個其實介紹咗未啊？下邊一個其實旅遊景點嚟嘅，應該係可以飛行嘅，但係未飛到已經俾人打死咗，應該係啊，未飛到已經俾人打死咗。好，跟住就到，但係點解呢個筆其實都幾嚴重下喎？一隻 game 好多筆喎，黐線！一隻 game 好鬼死多筆喎，真係咯。跟住就到上邊啦，上邊就點解一到下邊又會有一隻角色嘅，有操控人。跟住就有個話係又操控人過嚟，我一度俾人操控晒啦，大鑊啦！我要攞把劍出嚟打死佢哋。等我一陣先啦嚇，等我一陣間先啦嚇。我大本營俾侵略啊，大佬！哎呀，真係搞錯。喂，出邊點解你個大本營係我大本營嚟啊？度，因為我大本營嚟喎，點解你入咗嚟啊，大佬？點解啊？有防護網嗰啲，平時大坑裏面有啲防護網可以隔開佢哋嘅，但係而家點解隔開唔到嘅？搞錯啊！唉，真麻煩，算啦，唔好理。跟住一度就係有啲叫做飛碟，飛碟佢係一個可以憑空浮動嘅一個嘢，跟住就仲有一啲飛行船啦。我哋係一度其實係有3個飛行船嘅，上面仲有個紅旗 A6。紅旗6防空系列導彈係我國嘅新研發嘅武器嚟嘅，但係當然就係 game 入邊啦，係啦 game 入邊噶啦，我現實肯定冇啦。香港有，我冇；香港住嗰間房間有，我冇，我一定冇。因為我都唔係有，我就犯咗法啦，啱啱先？就係啦。好，跟住一度就係一啲實驗室啦，跟住就呢一度就係一啲戰爭星球啦，係啦。呢一度其實我唔知玩乜嘢嘅，但係因為我都冇研究過，好似係射擊嗰啲眼睛，俾把槍你就要射擊晒啲眼睛，射擊晒眼睛，我猜測佢就會贏噶啦，就係咁嘅。我哋而家就係下一個星球啦 ，Go！下一個原來唔係行星嚟嘅，我哋下一個係岩漿地獄。一度玩乜嘢嘅咧？我諗應該都係 Popcore 啲嘢啦，但係我唔識玩，我唔會玩，同埋我 Popcore 其實好鬼死差嘅，所以我就唔玩啦。我哋而家就係下一個 Go！第3個星球佢應該係一個俾白雪公主，唔係白魔鬼雪公主，俾一個人冰封晒啲星球嚟嘅，要用劍嚟打到佢跌一啲叫做炸彈出嚟，係啦。但係啲炸彈我唔知有啲咩用。如果都係嗰句啦，突破100 like 嘅話，我就研究一下同埋重置一下啦，就係咁嘅。我哋而家就即刻完啦，已經冇晒嘢可以介紹啦。今次呢條影片就拍住咁多先啦，將佢到我 like 有冇仔係嚟訂張咧咩？我哋下再見，拜拜。我哋最後其實仲有評分環節嘅，個評分環節咧就分為幾個部分嘅。首先就係筆程度、課金程度，跟住仲有嘅就係最關鍵好玩程度同埋經典程度，我都會介紹，我都會俾星嘅。5粒星就係最高分啦，1粒星就係最低分啦，0粒星嘅話就係可有可無嗰隻啦，係啦，就咁啦。好嗱。首先咧就係課金程度，我個人咧係俾1粒星嘅，因為咧你見到一隻 game 咧，其實係冇乜嘢課金乜滯嘅，係啦，所以就係咁嘅，所以課金我就俾1粒星。好，跟住就輪到筆程度滿分5粒星，我會俾5粒星。點解？因為你見唔見到頭先嗰度筆成點啊？本來就喺出邊戰鬥場面上戰鬥嘅啫嘛，佢竟然跑到過嚟我領土入邊戰鬥喎！你話我係咪應該要俾5粒星佢啊？咁跟住下一個就係咩咧？下一個就係外掛程度，
我喺呢一個遊戲，我基本上我係見唔到乜嘢外掛啊，所以外掛程度我係俾幾粒星。跟住就到係好玩程度，我就會俾3粒星。大家因為有啲嘢你會覺得好鬼死無聊嘅，係啊，所以就俾3粒星，係啦。跟住咧，嗰創意程度啦，創意程度就1粒星，係啦，冇乜創意程度基本上係，但係如果一個遊戲會唔會持續玩落去程度嘅話咧，我就會俾2粒星。因為你玩完之後，其實都唔會點樣再玩過噶啦，唔會好似我除咗拍片咁嘅話，我都應該唔會重新再玩過，係啦，就咁啦。今次係講先，仲有就 like 打下人哋圈，我係張完，拜拜。